Hello，我係 Frankie 啊！嗱，今日咧8月26號咧就嚟咗一個新嘅站，叫做國展北。咁咧國展北站咧就喺12號線同20號線裡面嘅一個站咧就集咗兩條線嘅出口。嚟呢度咧就今日咧想睇下咧大陸咧搞一個 3D 打印嘅博覽展。哇！呢個博覽展咧就係我咁多次咧去拍嘢咧，去睇博覽展咧，係行到腳都跛嘅一次啊！嗱，咁我哋喺12號線咧搭呢個地鐵咧，去到呢個國展北站咧，就喺個 C 出口出咗去，足足我喺個會場度，淨係一個會場展館啫，就已經行咗15000步。嗱，當日入到展館咧，我哋就入呢個15號嘅展館。入咗去之後咧，要進行安檢。哇！嗰個安檢嘅誇張程度咧，好似搭高鐵搭飛機咁啊！人山人海啊！咁啊入咗去之後咧，個大堂都仲係咁大個喎。嗱，我哋喺前邊望下咧，我專有一部 lift 咧，有三部扶手電梯咧，係上呢個15號展館嘅。咁另外其他咧，大家見到有啲咩電子啊嗰啲咁嘅工程展覽啊，哇！真係多得好誇張。但係基本上你一日咧行一個展館已經好巴閉㗎啦。嗱，我上咗扶手電梯之後，望翻轉頭，大家睇到個館幾大，仲有啊，要搭呢啲咁嘅行人嘅扶手電梯咧，先至可以行到去啊！如果你再行啊，真係腳都斷啊！真係諗翻起香港自己個會展呢，真係同人哋比啊，老入大觀園啊，真係冇講錯嘅。即係望翻自己會展嗰個大細 size，真係得啖笑。嗱，由於我哋呢安檢就要上咗2樓啊，咁就安檢完之後呢，進入會場嘅時候呢，我哋係喺高處呢就望到而家呢個場館啦。嗱，一個15號館就係咁大啦，其實唔係好大嘅啫，2萬零3萬尺，慢慢行就得㗎啦。哇！變金屬喎，呢隻嘢係好大隻。嗱，由於今次場館嘅展示嘅品質真係好多啊，尤其素材啊，啲 PLA 啊、PETG 嗰啲咧，好多好多嘅素材啊，咁就唔再同大家一一解釋啦，因為有興趣玩 3D 打印嘅朋友仔，你亦都知道係啲素材係點樣分類。冇興趣嘅朋友仔就即管睇下我呢集咧，睇下而家嘅 3D 打印咧，除咗我哋成日覺得咧打塑膠之外咧，其實金屬啊、陶瓷都打得啊。嗱，好似呢啲咁嘅半透明嘅質地咧，呢啲根本冇諗過咧係會有打印出嚟嘅。原來係嗱，除咗打印嘅材料咧同埋機之外咧，就有呢啲咁嘅 3D 掃描器喎，佢係手提喎，拎出街可以周圍掃下啲嘢。咁你翻屋企咧，如果你有 printer 咧，就直情可以做埋 3D 打印啦。嗱，見到旋轉緊嗰隻狗仔咧，個靚女咧就係用手上邊咧，頭先我睇大家睇到嗰個 3D 掃描器啦。咁佢就只係咧射住隻狗仔一路咁樣對住佢。嗱，而家佢就放喺一個轉盤度㗎。如果佢唔轉咧，就自己轉。咁就揸住呢個佢手上呢個掃描器啦，就咁樣嘅啫，好簡單。你唔使做啲乜嘢嘅，駁一部電腦咁就可以出到一個 3D 圖㗎啦。嗱，另外會場咧見到好多呢啲金屬嘅打印啊，大家見到我手上揸住呢啲唔係膠嚟㗎，夾雜咗一啲金屬粉嘅打印咧，佢就直情係打到一個金屬嘅質地嘅，而且個細緻度仲要好高㗎喎。咁你話金屬打印，跟住有冇啲軟身啲嘅？嗱，呢啲又可以啦，有不同嘅材料啊。當日咧，你係會睇到會場有好多供應商咧展示咗不同嘅材料嘅，有啲軟嘅，有啲硬嘅。嗱，好似呢啲咁咧就軟㗎啦。咁啊，有啲甚至乎你可以打印啲鞋咧，直成拎出去賣嘅。嗱，可能有啲朋友仔好似我咁，其實對 3D 打印就唔係好熟悉嘅，淨係知道 PLA 嘅啫。咁但係 PLA 嘅材料咧，原來分好多好多款嘅，同埋而家呢個 PETG 咧嘅材料咧，又同 PLA 有少少唔同喎，又比較硬啲，比較耐高溫啲。但係軟同硬嘅分別咧，就睇下你自己需要打啲乜嘢嘅產品嘅啫，就唔係一定邊一隻會係好啲，或者係邊一隻材料會差啲嘅。咁同場咧都有好多不同嘅公司啦，咁啊 show 咗佢哋有不同嘅材料出嚟啦，甚至乎咧有啲係 3D 打印機啦，一陣間我哋會遲啲去睇噶啦。咁所以咧，如果大家有興趣玩 3D 打印嘅咧，呢一集咧就大家俾個概念嘅啫，就知道咧而家 3D 打印去到已經咧軟硬嘅物體都打到噶啦。而大家睇到嘅咧，而家就打緊一個金屬嘅齒輪，咁其實佢係乜嘢嚟咧，我就唔知啦。但係佢係金屬嘅物體嚟嘅。
甚至乎咧仲有陶瓷嘅材料可以打啲陶瓷嘅產品喎。咁當然啦，咁呢啲咁嘅展覽咧一定唔少得嘅就 3D 打印機啦。咁其實有不同嘅牌子嘅 3D 打印機 size 啊、尺寸、家用嘅、工業用嘅都有。咁其實咧打印機呢方面咧我就唔俾任何意見啦。但係我發覺有一個現象咧就係喺會場咧好多店鋪都係用托足嘅打印機咧去展示佢嘅打印材料嘅。咁即係話咧其實托足呢架機咧係比較有信心啲嘅。咁另外啦，除咗 PLA 咧，光固化一定唔少得噶啦。喺大會裏邊咧，冇現場睇到有光固化嘅嗰個打印嘅過程，因為咧始終係有一種味嘅光固化。嗰個 sales 同我講話係比較麻煩啲嘅，所以我哋只係可以睇到佢嘅製成品。咁但係佢嘅製成品咧，嗰個細節度咧，光固化係真係冇得頂啊，冇得輸啊！真係如果大家有心玩嘅咧，有獨立嘅抽氣系統咧，用光固化係最好噶啦。同埋大家睇睇而家嘅打印技術，睇下呢隻戰艦嗰個炮塔、嗰啲炮台、嗰啲炮口究竟有幾細嗱？我擺隻手指落去咧，大家就睇到咧呢一隻戰艦咧打出嚟嗰啲炮台啊、天線啊，究竟有幾細啦？嗱，佢同我隻手指比較咧，其實大家估到根本呢隻戰艦就好細隻嘅嗱，真係咧比我想象中佢哋嘅細緻度真係好厲害啊！而家3-2年嘅時間，而家啲 3D 打印進步得好緊要。嗱，你唔拉遠個鏡頭咧，根本唔知道咧呢間屋係打印出嚟嘅。另外，除咗打印之外咧，大家睇到呢部機咧就唔好諗住 3D 嘅編塔喎，佢係雕刻機嚟嘅喎，佢係將一嚿原木咧或者你一嚿材料咧雕刻成一個公仔啊！嗱，大家可以睇到啦，俾慢少少嘅鏡頭大家望下，哇！當日真係大開眼界啊！嗱，另外想同大家介紹下呢隻托足嘅 P2S 呢一個打印機咧，其實而家如果你想玩 3D 打印機咧，入門級咧係最好噶啦。你唔好諗住佢入門級咩都唔得喎，但係佢打嘢咧係非常之細緻嘅。嗱，咁啊嗰日咧就即時有人示範緊打呢件羽絨啊。所以如果有興趣進入 3D 編塔呢個世界咧，呢架 P2S 咧托足嘅產品咧，我覺得咧就好推薦俾大家玩噶啦。另外有一件產品不得不講咧，就係一部咧彩色嘅 3D 打印機，就嘅成品咧就係我手上揸住呢啲啦。佢出嚟嘅成品咧，大家望下嗰啲顏色，嗱佢一體成型㗎，唔需要上色，唔需要有其他嘢嘅，咁一體成型出嚟咧係非常之靚嘅，啲漸變色噴油都噴唔到啊！所以呢一部嘅彩色嘅 3D 打印機咧，暫時而家係得一部嘅啫，即係全個世界得一部嘅。咁日後咧，希望就能夠廣泛啲、普及啲咧，同埋價錢親民啲，可以賣俾大家玩啦。嗱，好啦，呢一次嘅 3D 打印嘅展覽咧，10分8分鐘片，雖然係短短地，咁都係想介紹俾大家聽咧。而家個 3D 打印咧，究竟個技術咧去到邊度啊？嗱，雖然大家睇到片嘅時候咧，呢一個展覽就已經過咗期㗎啦，冇㗎啦。咁但係喺大陸咧、內地咧，就經常都會舉辦一啲咁嘅展覽會嘅。咁而且亦都嗰個係好龐大嘅嗰個場面。咁所以咧，有機會嘅時候咧，再會同大家咧再介紹一下 3D 嘅產品、打印機、材料，咁究竟而家咧去到邊度啦？咁如果而家大家有啲中意玩手板公仔嘅朋友仔咧，你睇下而家啲 3D 打印打手板咧，真係唔係打手板啊！但係真係冇得頂，你係已經咧唔需要俾龐大金錢去買一個幾千蚊嘅手板，自己翻嚟自己 design，跟住自己打印出嚟，咁啊所有嘅玩具咧都係屬於自己噶啦。咁啊今集就全部播映完畢啦，咁啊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睇完片記得做3件事啊，訂閱、分享、俾個 like 我，記得撳埋個鐘仔啊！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